問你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啊？啊？啊，那沒什麼啦。有啲好尷尬呢個問題喎。好尷尬啊！一會兒哈。聽不懂啊？好，謝謝啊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係我村花啊，專門研究村落方言嘅一朵金花。咁上一期咧，我哋喺三華村呢度咧就發掘咗好玩方言鏟水。嗱，我今日已經夠晒鏟水噶啦。今日咧就繼續留喺三華村呢度，繼續發掘一啲新奇趣又好玩嘅方言。今期又會係邊一個令你意想唔到嘅方言呢？我哋一齊去睇睇 ，Go Go Go！ 你好，我可唔可以採訪一下你啊？我想問下你知唔知道甩劑係咩意思咧？唔知喎，我冇揾到嘢。阿姨你好啊，我想問問你知唔知咩叫做甩劑啊？聽不懂啊？唔係好清楚啊，未聽過啊。甩劑啊，未聽過啊，未聽過呢個詞。唔係好想回答呢個問題喎。點解咧？呢個問題有啲好尷尬呢個問題喎。好尷尬啊！可能甩劑你理解嘅同我理解嘅唔一樣喎。騎上我心愛的小摩托，它永遠不會。哎